上搖有攞啊，師傅唔該。唔該晒。大家好，呢度西貢大網仔路。剛才喺西貢搭7號小巴啦，就嚟到呢一度呢，就上搖。今日我打算環繞萬宜水庫走一個圈。咁而家呢，先行上去我起步嘅地方先嚇。沿呢個大網仔路一路向前行。去到一個路口位，就係麥理浩徑嘅起點。前邊就係麥理浩徑起點。咁我一陣間呢，應該係會沿麥理浩徑啦，呢個第一段啊，行上去萬宜坳嗰度先。不過而家呢，先轉一轉去嗰邊，就係鰂魚湖嗰邊呢，去一去公廁先。鰂魚湖公廁。個艇嘅位置呢，就一陣間我要起步嘅地方嚇。大網仔路，頭先就經過咗麥理浩徑001個牌啦，上到嚟呢度呢，就啱啱002，即係話頭先段斜路呢，差唔多走咗1公里啊！我過去個艇嗰度整頓一下先。現在2點27分，我就由呢度出發啦。咁嗰邊嗰條路呢，就萬宜路嚟嘅，呢度係西灣路。今日我嘅路線呢，就會首先沿西灣路一路行，經過西灣亭啦，去到吹同坳之後，我會接返麥理浩徑，但係就唔會落西灣啦，我會逆行麥理浩徑啊，經過西灣山就落浪茄，上返東壩之後就行返呢個萬宜路。翻去頭先嗰個艇嘅位置，咁就一個圈圍繞呢個萬宜水庫咧，揼一個圈咁樣。嗱，今日都熱嘅，呢個3月咧，其實天氣咧都幾飄忽下嘅，有時就比較涼啦。如果冇太陽嘅話咧，都會幾涼快嘅。但係有太陽，好似今日咁樣咧，都頗為熱啊！咁現在咧都有26度嘅。西灣亭啦，嚟到呢一度咧，走咗4.6公里度啊，咁我要繼續去吹同坳，都係沿呢條路去咯，個方向係去西灣嘅。吹同坳6.3公里，呢度繼續去咧，接續麥理浩徑落西灣。咁我要翻去萬宜坳嗰個艇嗰度咧，就會逆走麥理浩徑。
你好，你好，呢邊兩條係咪一樣㗎？可以一齊？一樣，兩條都得。哦，即係去西灣亭嘅係咪？你講呢條同嗰條啊嘛，係啊，係嘛？一樣嘅就係前邊匯合嘅，哦，前邊匯合嘅，快啲㗎？一樣的，差唔多啫。行呢，我頭先呢度落嚟咯，你可以走呢度嘅。啊，這邊好走一點，是這個意思嗎？差不多，差不多啦。差不多，好，謝謝，謝謝。而家麥理浩徑大部分都講國語，反為香港人咧就少咗行。以前疫情嘅時候咧就好多。上個西灣山呢段咧，應該係呢條路線咧最辛苦嘅一段嚟㗎啦。零零舍舍有個大石突出嚟嗰個位，琴渠石頂啊！你的手機吧。好嘈啊！經過頭先嗰段梯級之後呢，就要走一段呢啲好似冰塘咁嘅路。琴渠石頂啊！咁啊，下低係萬宜水庫。咁因為今日呢係繞萬宜水庫一個順時針方向走，所以萬宜水庫咧一路咧係喺我嘅右手邊。今日都幾熱啊！天文台記錄個溫度咧就25度到啊，但係因為咧有太陽曬住，個體感溫度都幾高，我諗高1-2度到啦。咁我選擇咧順時針方向行咧，另一個原因就係咁樣上西灣山咧，嗰個爬升海拔咧冇咁高，因為剛才吹銅坳嗰個位咧都已經係差唔多100米過咗㗎啦個海拔。但係如果係逆時針走咧，即係順行麥理浩徑咧，就要喺浪茄差唔多係海平面海拔直上西灣山，咁係難行啲嘅。萬宜水庫嗱，一路咧就喺我右邊啊。今日咧就圍住佢揼一個圈，順時針方向走。咁啊，今日路線嘅最高海拔位置咧，咁呢度望到㗎啦，就係嗰度啊，西灣山。頭先200啦，而家27，我哋逆行緊麥理浩徑啊！你睇下呢啲路凹陷得幾犀利。嗱，呢個西灣山觀景台啊，亦稱為咧大浪四灣觀景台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就睇到呢個一尖四灣啊，四灣啊嚇，最近嗰個西灣，跟住鹹田灣、大灣、東灣，同埋一尖就係蚺蛇尖、蚺蛇尖、米粉頂、新內東灣山，再出咧就長咀嚟嘅。頭先有個內地嘅妹妹聽我喺度噏。我預備走，佢叫我再噏多次，仲要我用國語講。一尖四灣，還可以吧？好啦，繼續上。現在海拔255米，咁啊應該即係要攀升多60米度。而家咧就下午4點半嘅時間啦。OK， 到咗啦，西灣山畫咗一幅好靚嘅版畫，314米。咁我手錶記錄海拔咧爭少少啦，都接近嘅8.5公里啦。咁啊走咗2個鐘頭10分。咁呢度有個亭啦，有需要就可以喺度稍為休息下咯。咁我會繼續行。呢個亭旁邊咧就係麥徑 M025，記住我哋一路逆行啦。咁個亭嗰度望翻出去咧，其實就都係萬宜水庫嗰個景色。啊，好靚啊！
條路都爛得幾犀利啊！浪茄灣。呢度好靚啊！好啊！呢段西灣山落山呢段路呢，總算行完啦。咁落到嚟呢一度呢，就接浪茄嗰個沙灘啊。咁其實可以呢，選擇翻入啲嘅嗰啲嘅路，就會遠離啲嗰個沙灘呢。個地比較實淨啲，就易走啲。嗱，個麥理浩徑個牌係縮咗入嚟呢度嘅021。好啦，嗱，見翻條明顯嘅路啦，就係呢啲石級就會上翻去東壩嗰邊。仲有吊鐘花啊！浪茄灣，剛才喺下低爬升翻上嚟，嗰邊嗰個呢係福音戒毒中心嚟嘅。剛才就喺呢度走出去打卡嘅。好啦，繼續上。麥理浩徑1、2段嘅交接位，M20。好靚啊！嗰邊係西壩啦，咁我哋啱啱就到咗呢度東壩啦。3個鐘頭26分，差唔多12公里。嚟到東壩涼亭啦。好熱鬧，今日東壩好多都係啲內地朋友，有人喺度影婚紗，嗰邊係破邊洲。好啦，最後嘅一段路啦，就係沿住呢段萬宜路啊，過咗呢東壩之後，沿住萬宜路一路咧走翻出去萬宜坳嗰度啊。咁我選擇咁樣順行呢，另一個原因呢，就係都係就翻呢個日落嘅景色，因為咁樣順行嘅時候呢，最後係會經過翻西壩，咁嗰個日落嘅景色係好靚嘅。因為今日我晏晝先出發啦，咁樣行呢，就可以睇到嗰個日落嘅景色啦。
上車。呢度係落去白蠟嘅。呢度係內北亞、北亞、東亞。呢段呢又係一段斜路啊，升緊上去。上面嗰個山就大蛇頂啦，大蛇頂嘅落山出口。呢段斜路總算行完啦，唔係停低等我上車係嘛？拒絕上車。車燈都着咗啦。太陽已經落咗山，見到西壩啦，嗰邊仲係一啲晚霞嘅餘暉，哦，好靚啊！好靚。好平靜。好，繼續走埋去。真係靚。條路已經好黑啦，係隱約靠個月亮嘅光啦，同埋少少晚霞餘暉，同埋偶爾一啲的士駛過嘅車頭燈，仲睇到條路。呢度就萬宜坳嗰個艇啦，因為呢個天都黑晒，我就勉強用個手機開電筒。咁啊，先至可以拍到啊！咁總共咧係20.4公里，我差唔多用咗5個鐘頭，4個鐘頭55分，都已經7點幾啦。咁我就走返大網仔路落去鰂魚湖嗰度搭車。下回再見啦！勉強用個電筒照個 shot 出嚟啊！終於完成啦！咁啊，今日都幾金嘅嚇，本身呢條路咧〜其實都唔易行嘅，主要就係上西灣山，跟住落咗浪茄之後，又再上返東壩啦。咁喺回程嗰段麥理浩徑呢，即係萬宜路呢，其實都有上有落嘅，同埋今日天氣都熱嘅。OK，anyway 都係自己嘅一個嘗試啦，叫做完成咗，都幾開心。下回再見啦，拜拜。大網仔路，而家落返嚟呢一度呢，右手邊就係麥理浩徑嗰個起點嗰個位。架的士再前啲嗰個位就係上瑤，再去就北潭涌。而家我轉去右邊，去個公廁嗰度梳洗一下先。跟住呢，嗰度有巴士站，可以搭返94出西貢啦。前邊嗰度個巴士站啊。